3號強風信號生效，天文台預計會喺日間維持。而家強颱風尤特集結喺香港以南大概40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又或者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概係18公里，橫過南海北部，大致移向廣東西部沿岸。強颱風尤特逼近，受相關雨帶影響，尖沙咀朝早開始烏雲密佈，不時落微雨，風勢亦都逐步增強，唔少市民帶埋雨具出門。天文台話，如果尤特較早採取偏北路徑或者顯著增強，香港受烈風影響嘅機會較大。天文台係會密切監察尤特嘅發展同埋移動嘅情況，去考慮咧需唔需要咧係改發更高嘅颱風信號嘅。現時嘅資料顯示咧，今日日間咧3號強風信號咧將會係維持嘅，同尤特相關